我叫做星仔，今年10歲大個仔，做得好好，繼續。我喺呢度出世，去咗香港就冇再翻嚟。咁你今次翻嚟係做乜嘢㗎？今次翻嚟非洲係要參加我嘅成人禮。要接受成人禮嘅人，一定要先通過3個考驗。點起的火手裏掌控，交織的草抵抗晚風，敲響的鼓釋放英勇，動腦筋用愛兼貫通。係喎，為咗禮物㗎喎，係咩嚟㗎？咩嚟㗎？過嚟啊！星仔，你要記住啊！呢隻羚羊對你嘅成人禮嚟講係好重要㗎，你千祈唔可以唔見咗佢。哎呀，你好乖啊！嗱，放心啦，有咩事都好，我會保護你嘅。大草原人人笑，勁輕鬆好逍遙，亂咁跑隨意跳，揾小窿大叫哇！係人都知人人怕蜜蜂，蜜蜂超怕火。成人禮學過變出一個火，我只要起火，要識得轉磨。啱啦，有柴頭有樹枝，蜜蜂都驚我。I am a pizza， 擘開你的嘴巴，小廢話，似一個芝麻，營造回味記憶會留下。羅麗莎亦會開口講句話。I see the sky。説話冇道理緊要嗎？星空閃耀晚風起，青草擺動多優美，爬舞着，在心中牽掛仍是你，彼此守護靠一起，即使生命有別離，爬舞着，再一起擁抱我跟你。你唔好參加成人禮啊！嚇？總之我做咩冇參加成人禮啊？你唔好參加成。星仔，哎呀！惻隱心已沒了，怎可稱做更好的大人？寧願不接受都憐憫。婆，我求下你啊！你唔好求我，你知道㗎。如果你真係想成為大人，點解會咁樣㗎？婆，我唔係唔尊重個傳統啊，但係我記得你同我講過，我哋大家喺大草原嗰度生活，受到大草原嘅照顧，我哋應該要愛惜大草原嘅一切。你哋咁樣出到去大草原係會生存唔到㗎。婆啊，我哋咁樣唔係懦弱啊，係珍惜啊！冇錯，我寧願咧成世都做細路，但係做一個識得愛護同埋保護自己朋友嘅人，都唔做一個無情嘅大人。的啊，雖然咧我唔係識咗你好耐咋，但係我一定會永遠記得你㗎。星仔，我都係。的啊，咁你要小心啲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星閃耀晚風起，青草擺動。